今日我哋揾阿陳生嚟問下啲汽車保險啊。阿陳生，你而家啲汽車保險係幾多錢一年啊？係1000蚊， 1000蚊一年。係擔保還是全保啊？擔保。擔保。咁你而家據我了解，你入咗去 GDM 嗰度喎，GDM 嗰度有冇同你慳到錢啊？有 GDM 會有幫我慳翻有40%嘅錢。哦。阿陳生，咁樣點解會買擔保咧？你？因為我之前喺呢個分物時買嗰時咧係2、3千蚊一年，然之後佢年年又起價，年年又起價，所以我而家咪買翻擔保咯，焗住買。焗住買冇辦法，因為年年起價起得咁犀利。咁你個擔保同全保嗰度咧，就我相信啊，好多人都想買全保，但係問題咧，全保太貴就買咗改咗做擔保。係啊，所以而家你話1000蚊一年，係啊，咁你1000蚊一年，你喺嗰個 GDM 嗰度買都係全保嚟噶嘛？係啊，咁大概係幾多錢咁就話咧？你100幾廿蚊啫嘛。哦，即係1000蚊加百零蚊，當你120蚊啦，咁啊。係啊。咁200蚊啦，1200蚊啦，1200蚊有全保，有一陣車。係咯，1200蚊咪全保咯。哦。有乜架車有咩事，GDM幫我哋整翻晒嘅， OK。可以上門嚟幫你整埋都得，送翻去俾你又得。真定假啊？係啊，啲玻璃啊爆咗啊，佢上門同你整翻晒。你架車有咩事咧，佢可以上門開你架車，翻去佢哋公司整好，然之後開翻嚟俾你。哦。然之後仲有40蚊一日俾你租車噶。租車嗰度係另外買咧，還是要俾錢還是乜嘢？冇另外。哦，嗰度或者詳細了解下租車嗰度啊。陳生，咁樣多謝晒你啊。咁應該而家啲保險升得咁貴啦，都可以考慮下 GDM 呢個慳翻啲錢，又有一陣車啊。係啊，慳翻好多，整車真係佢真係服務一流。OK。好，唔該晒陳生啊，咁啊。多謝晒。